將芋頭切成絲再嚟做糕係其中一種方法。不過我就中意將啲芋頭切到四四方方、大大粒，咁樣煎出嚟啲芋頭糕好鬼好食，啲芋頭香噴噴。5斤啦，9蚊，9蚊一斤啊！靚嘅芋頭一啲都唔平，你聽下嗰句9蚊一斤幾驚喜。阿禪批芋頭嘅手勢真係搞到我都忍唔住俾啲鏡頭佢。咁大隻芋頭5斤2兩，連隔離檔嘅阿禪都忍唔住過嚟搭訕。買粉整糕啊！材料響晒屏幕度啦，大家可以 mark 低。首先我哋嚟浸起啲蝦米，用滾水嘅話，佢會淋身得快啲。而泡發過蝦米嘅蝦米水，我哋要將佢留起，稱一稱佢嘅斤兩。餘下嘅再按比例稱埋清水。至於溝埋係幾多嘅份量呢？喺啱先嘅配料表入邊就有註明啦。大家留意下，我呢度係有稱咗水嘅。咁喺下邊炒料嘅時候咧，呢啲水係要加入去嘅。由於少咗嗰個加水嘅鏡頭，所以喺呢度要特別提醒一下。接住落嚟就係稱臘肉同臘腸啦。臘肉同臘腸稱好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擺入蒸櫃度蒸佢。蒸軟咗嘅臘肉同臘腸唔單止好切一啲，而且佢哋嘅汁水會令到芋頭糕更加好味。臘肉我哋先將佢切條，然之後將佢切成筷子頭咁上下大粒。臘腸亦都一樣，同樣都係咁樣切法。切好之後，將佢哋擺埋一齊備用。接住落嚟就係切芋頭啦。有一種做法係將芋頭切成細絲嚟做糕，呢種方法我覺得都冇問題，但係我就更加中意將佢切成大大粒，然之後炸過先至嚟做糕。咁樣嘅話，我覺得啲芋頭會更加香。當然啦，喺屋企唔方便炸嘅話，切幼絲嘅方法亦都係 OK 嘅。接落嚟開生漿。1000克嘅尖米粉對200克嘅澄麵，呢個比例其實都幾穩陣，所以推薦俾大家。兌水開粉嘅步驟好關鍵，我盡量把個過程拍得詳細啲。尖米粉遇水容易結團，所以水一定要分多次咁樣加入去，而每一次我哋都要充分咁攪拌，留有粉團嘅後果。就係令到我哋啲糕蒸出嚟之後，會有啲夾生或者有啲熟過頭，嚴重影響蒸糕嘅質量。第2次入水之後，大家睇到起團係比較明顯嘅。呢個時候攪拌嘅阻力會明顯增加，我哋要努力將啲粉團打散佢。好啦，第3次入水，呢個時候佢已經開始慢慢會變成糊狀啦，阻力仍然存在，但係已經冇先前嗰2次咁辛苦啦。嗱，攪拌一段時間之後呢，佢就開始變成漿糊咁嘅樣子。呢個時候更加要將佢撈均勻，因為我哋已經慢慢睇唔清啲粉團喺邊度啦。最後1次入水。你會發現個生漿會越攪越絲滑，呢個時候我哋繼續盡量將佢全部攪拌均勻。最後嘅效果就係將佢拉起身，好似條線咁唔斷，咁就 OK 啦。根據屏幕上面嘅份量，我哋稱埋啲調料。首先係五香粉啦，1包剛好10克。跟住係雞粉、鹽、白砂糖、麻油、蠔油、
咁啊齊晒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嚟炸芋頭。開頭油溫唔需要太熱，掌心擺上去覺得有啲興就得啦。芋頭我哋揾個篩隔一隔，輕輕擺落啲油度。呢個時候要小心啲喎，千祈唔好擠到啲油四圍都係。剛落鑊嘅時候，芋頭嘅水分仲係比較多，沉底，所以我哋一定要不時咁攪攪。隨住油溫嘅上升，我哋睇到油面都開始沸騰起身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要繼續不斷咁翻動下，同時呢個火唔好開咁大，調到中火就得啦。我哋需要慢慢嘅一段時間嘅浸炸。隨住芋頭水分嘅減少，油面嘅泡泡亦都越嚟越少啦，芋頭亦都浮晒起身。呢個時候亦都係意味住芋頭已經炸好啦。聽下啲聲音，點啊？正。蝦米我哋白鑊將佢炒乾水分先。如果呢個時候有油，啲蝦米呢就會彈到四圍都係㗎啦。好，炒乾水分之後，我哋加油落去，繼續翻炒均勻，然後把臘肉、臘腸擺埋落去，記得刮埋啲汁啊，好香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將佢哋繼續翻炒。啱先嘅蝦米水而家可以加入去啦。等佢哋重新煮開嘅時候，我哋呢個時候就可以把芋頭倒埋落去，同埋把啱先嘅調味料全部一次過冚唪唥倒埋落去。然之後把佢哋翻炒均勻，炒勻之後呢，仲有清水要加入去嘅。咁但係呢，由於手忙腳亂，就忘記咗把加水嗰一段影埋落去。大家記得炒勻咗之後，把啱先稱好嘅清水喺呢個時間亦都加埋入去啦。加完清水之後，我哋要將成鑊材料重新煮滾。煮滾之後就關火，準備撞漿。將個生漿重新攪一攪勻，然之後第一次我哋撞入一半嘅生漿。呢個時候切記一定要把火閂咗佢，然後不斷咁攪拌。底下嘅漿會比上面嘅要熟得快，所以一定要不斷翻炒。如果你唔關火，下邊個漿分分鐘已經熟晒，上面嘅漿又入唔到去，所以呢一步好關鍵。切記一定要關咗火先至嚟搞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其實佢底部嘅溫度係好高嘅，翻上嚟嘅漿顏色明顯同面頭嘅唔一樣。我哋盡量將佢撈勻，然後轉大盤，準備第二次撞漿。把剩低嘅生漿全部倒晒落去，麻油亦都喺呢個時候加埋入去。呢個時候，我哋用個塑料鏟將佢撈勻，盡量唔好用金屬鏟，因為金屬鏟好容易將啲芋頭鏟到粉碎。咁只要我哋第一次個漿入得靚，呢一次嘅入漿基本上係唔會有咩問題㗎啦。我哋只需要將佢完全撈勻，咁整個撞漿嘅過程就完成啦。接落嚟就係將佢稱重裝盤。喺呢度，我強烈建議大家用方形嘅盤。我呢啲圓形嘅盤係之前剩低嘅，用方盤嘅話，倒出嚟切會好切好多。圓盤就有啲圓邊，有啲厚薄不一。最後抹平埋個糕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蒸糕啦。
蒸糕整個過程大致需要40分鐘左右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直接跳到個尾。蒸好嘅芋頭糕就係咁樣啦，幾靚仔！芋頭糕可以蒸熱嚟食，亦都可以好似我咁將佢切到大大塊攞嚟煎。煎過嘅芋頭糕更加香口，煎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。嗱，你睇啱先撐啲就老貓燒鬚，嗰啲切到大大粒嘅芋頭，由於經油鑊炸過，煎香咗之後，食起身好鬼粉，好鬼香。加埋肉眼可見嘅蝦米同埋臘味，真係隔住屏幕都流晒口水啊！好，芋頭糕啊煎好啦，大家睇下啲顏色幾鬼靚。按照我呢個方法做，芋頭糕一定冇得輸。你都快啲喺屋企試下。呢條視頻就到呢度，祝大家步步高升，拜拜。